各位標迷，你哋好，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我頻道啊！嚟到晚上嘅差唔多11點啊，貓頭鷹嘅時段，咁啊，豬仔咧就要介紹一隻好出名嘅一隻舊裝精工盾牌啊！咁呢隻舊裝精工盾牌咧就係一隻盾牌小 GS 啊嚇，盾牌嘅小 GS。咁啊，你見到封面張相啦，我就用上咗白色嘅，就特登揾咗張好似 GS嘅款式，跟住咧就係拼埋隻 GS 嗰度，咁其實就係我手上面呢隻盾牌嘅 GS 嚇，咁啊嗱，人稱盾牌 GS 嘅一隻舊裝精工嘅一隻設計，咁好靚嘅3個顏色配搭，咁呢個銀白色嘅放射性紋標盤啦嚇，咁啊另外咧就係藍色嘅嚇呢個放射性紋標盤，咁啊小鮑魚嘅殼形啦，做咗一個好有 GS feel 嘅一個設計，咁同埋咧佢做咗一個火柴頭啊，你見到個 heading 咧寫住咗火柴頭，咁其實呢個火柴頭咧就係豬仔俾個別名佢啊。火柴頭嘅小鮑魚係呢個舊裝 logo 盾牌 logo 嘅小 GS， 咁呢隻咧標杆嘅位置咧同 GS 唔同啦，就放咗喺呢個4時位置嘅。如果放埋3時位咧，仲更加似添啊！個感覺上面望落咧仲更加相似嚇。咁啊，其實咧呢隻 GS 咧都係豬仔喺網上面揾嘅圖啦嚇，咁都係一個劍針啦嚇，尖形嘅指針啦。咁而我今日呢隻盾牌嘅舊裝精工五仔咧嚇，咁亦都係做咗尖形嘅指針嘅，不過就帶有夜光嘅嚇。咁啊，亦都係做咗呢個放射性紋嘅標盤嚇。咁啊，2018年咧曾經俾一個好出名嘅外國 YouTuber 咧評為咧嚇10大應該購買精工之一啊嚇。咁就係我呢隻舊裝 logo 停產款嘅一隻盾牌小 GS。咁好啦，嗱佢採用咗呢個7S 嘅機芯啦 ，shake 嘅搖嘅機芯嚟嘅嚇，7S26嘅機芯嚟嘅，咁啊做咗一個小鮑魚嘅殼形啦，屬於細標徑嚟嘅嚇，屬於細標徑嚟嘅。咁舊裝精工咧都係細標徑啦。咁呢個藍色啦好靚嘅。咁啊標帶方面啦，標殼同標帶咧都用上咗 316L 嘅不鏽鋼啦。標殼嘅圓波邊嘅位置咧做咗拋光嘅，標面咧就做咗放射性紋嘅標面，同埋玻璃咧就用上咗呢個礦物水晶玻璃標面，但係都好清啊，好靚仔嘅。真係咁標腳咧就做咗拉絲啦，間咗行光身啦，然之後側邊部分做咗拉絲花紋，做咗拋光嘅嚇，咁啊拉絲間拋光，咁你見到咧嗰個標殼咧打磨都幾靚仔，標腳嘅位置我都幾中意嘅。而標帶方面咧就做咗一條鋼片帶，但係好紮實嘅條鋼片帶都嚇，咁啊兩旁做咗拉絲，中間做咗拉絲花紋嘅，兩行窄做咗光身。好啦，睇埋個標扣先。嗱標扣咧就做咗一個摺疊式嘅標扣，咁上面咧就有呢個 Seiko 五仔盾牌嘅 logo 啦嚇，舊裝嘅盾牌 logo 喺度嘅。咁啊1、2、3粒窿，2粒微調位嘅嚇，一個保險掣嘅標扣，撳掣打開咧做咗光身薄橋。好啦，咁啊睇埋個標底先。嗱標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一個透視底蓋啦。咁啊上面咧就雖然平價咋，都做翻個透底俾你啊。咁啊當然啦，老實講 7S 嘅機芯咧就唔會做太多嘅打磨噶啦，咁都係做啲金屬嘅處理紋啦嚇。7S 26C 嘅機芯，咁 water resist 啦，3 ATM 嘅防水嘅嚇，7S26嘅機芯。咁啊透視嘅底蓋。好啦，嗱呢一隻咧藍色面嘅，睇多次先。好啦，第二隻咧就同我封面嗰隻一樣啦，白色面嘅嚇，白色面嘅，哇非常之成隻真係 GS feel 㗎嘛，襯埋嗰張相係嘛，差唔多好似嘅一個一樣嘅嘢嚇，一樣 style 嘅嘢啦，我咁講啦嚇。好啦，咁啊當然個質量就會有啲唔同，但係呢隻都唔差嘅嚇，性價比值好高，價錢當然呢隻平好多啦 ，CP 值高好多啦嚇。咁啊尖形嘅指針啦嚇，咁啊好多時咧我聽過啲標迷咧，我中意用尖形嘅指針嘅嚇，咁我自己咧就中意尖形嘅指針，硬係咧感覺上面高檔次一啲嘅嚇。咁好啦，咁啊睇下佢嘅夜光方面係點先？點解叫佢做火柴頭夜光？有冇留意到啊？黑道前面嘅點點咧有半粒咧夜光嚇，咁啊就好似一個火柴頭咁嘅嚇，個設計見唔見到有半粒夜光嘅嚇，咁你見到佢咧就好似一支火柴咁樣嚇，點着咗一支火柴咁。時分針咧就帶有夜光啦，咁啊黑道前面嘅點點有夜光嚇，咁夜晚都可以睇得到時間嘅。咁日曆槍嘅位置咧就擺咗喺3時位置，做咗白底黑字嘅嚇，做咗白底黑字嘅。好啦，咁啊呢個銀白色嘅放射性紋標盤加上咗條釘嘅黑道，其實都做得幾靚噶，因為咧佢係做條釘黑道啦嚇，咁亦都係啦。頭先封面 GS 嗰張咧亦都係做翻條釘黑道啦。咁當然佢就冇咗 GS logo 啦嚇，喺個6時位置啦，因為呢隻係盾牌 logo 嚇，12時位置有個盾牌五仔 logo 喺度嘅。好啦，咁啊呢一隻
第三隻咧其實都幾靚啊，有啲角度睇咧似地綠綠地色咁嘅。咁其實佢應該係黑色嘅放射性紋標盤嚟嘅。望落去咧有少少有啲位置咧可能佢反射光嘅時候咧有少少綠綠地色咁樣嚇。咁好啦，嗱呢個黑色嘅標盤啊都幾靚啊，黑色都幾高貴個感覺。好啦，咁啊嗱呢個標咧屬於細標徑嚟嘅。咁啊 shake 搖嘅機芯，咁啊冇得手動上鏈嘅，剔起咗先。嗱我試下 shake 咗佢先。好啦。熄咗之後咧，見佢開始起動緊嘅啦，幾下啫，咁剔起咗。嗱，佢冇停秒功能嘅一個 7S 機芯，咁我向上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校到6點零鐘附近位置先。好啦，半格我哋校嗰個星期日曆窗，剔起佢半格，突聲嘅校個星期窗，校英文就跳英文啦，校西班牙文就跳西班牙文。好，向上轉動，校日曆，突聲嘅都係一格格跳。好啦，校完晒之後咧，撳翻去個拉推標杆。好，撳翻去一個拉推標杆。嗱，標杆上面咧就冇做 logo 啊，啲舊裝盾牌咧都冇做 logo 嘅。以前嘅設計嚟講咧，不過我自己覺得咧，舊裝盾牌咧個變化真係好多嘅，有尖形嘅指針啦，好似劍靈呢個指針咁啦，有火柴頭嘅夜光啦，有條釘黑度嘅夜光啦，有之前介紹過 full loom 啦，成個標盤都係夜光啦，咁其實佢有唔同殼型、唔同指針、唔同黑度條釘同埋唔同嘅一個標帶嘅配搭。咁我自己覺得咧，比起新裝嘅 Seiko 5 Sport 咧舊裝嘅話咧較為多變化添嚇。咁好啦，嗱呢隻舊裝嘅舊 logo 五仔嘅一隻小 GS 呢隻盾牌嘅小 GS， 咁啊幾多錢咧？咁大家先開估俾大家睇，咁啊放咗個重量再度埋標徑俾大家睇下先。嗱，重量方面咧就嘟，講緊係108個 gram 108個 gram 咁其實如果以咁細隻錶嚟講咧，都算有啲手感啊！拎起個吊牌108個 gram 而家就109個 gram 計埋吊牌。好啦，咁啊講緊係108、109個 gram。直徑方面咧幾大咧？嗱，直徑方面咧講緊係呢個37.3mm 咋，37.3mm 38mm 都未夠37.3mm。厚度方面咧講緊係10.5mm 嘅厚度而甩條甩咧就去到講緊係呢個42左右，41.6。好啦，試下戴上豬仔14.8 cm 嘅手腕先。嗱，呢隻好似小 GS 嘅感覺真係成個手感啦上手嘅時候個感覺咧都好有 GS 嘅感覺咁如果你都想玩 GS 嘅感覺，又中意 Vintage 款嘅玩翻舊 logo 嘅話咧，咁呢一隻盾牌就啱晒你啊！尤其是咧價錢夠晒貼地咁雖然咧就今年咧調整咗價錢嘅啲舊裝盾牌 logo 度，咁你見到出面咧好多標鋪咧都停產款啦，尤其是受歡迎，好似我手上面呢隻受歡迎嘅款式啦，都賣過千蚊㗎，好多標鋪都賣過千蚊嘅。咁豬仔推介幾多錢咧？呢隻好缺貨嘅一隻手錶咁好耐啦，真係我估相隔都差唔多1年時間啦，都冇揾到過呢隻款式。咁其實佢個帶殼嚟講咧，喺舊裝 logo 舊裝盾牌 logo 嘅一隻Seiko 5咧咁我自己咧就會比較中意呢個殼型有少少鮑魚形狀嘅，我覺得呢個唔好理佢似唔似 GS 先啦，我自己就比較中意呢種殼型。咁同埋咧好多外國 YouTuber 咧都有推介呢隻手錶咧，好大換味嘅，譬如佢換過條錶帶咧可以換過條錶帶咧換皮帶咧都係有唔錯嘅一個感覺出嚟上網都可以 Google 得到咧揾到上面嘅一個參考啦咁成隻錶帶咧方面咧就係呢個18mm 嚟㗎，18mm 嘅錶帶寬度18mm 錶帶寬度咁每條皮帶都好靚㗎咁嗱呢隻白色嘅白色嘅咁其實咧佢又唔係完全的夾白，佢都有少少嘅放射性紋少少嘅放射性紋嘅。我試下戴埋一隻白色俾大家睇先，白色嘅好啦，白色咧就呢個感覺係啦，白色嘅都好靚仔呢個小鮑魚殼型，呢個黑色嘅放射性紋錶盤。咁其實咧佢有少少光影下咧就有少少綠色嘅。好啦，跟住咧藍色嘅都好靚藍色都好受歡迎。其實呢隻錶咧就3隻顏色都咁受歡迎真係好難選擇咁嗱，豬仔推介呢隻舊裝盾牌嘅一隻GS feel 嘅一隻手錶好有呢個 GS 感覺嘅盾牌 GS。咁豬仔推介呢個呢個係火柴頭設計。咁幾多錢咧呢隻豬仔推介超筍價優惠。超筍價優惠，咁我講緊係898，係啦，898蚊898蚊。好啦，中意呢隻錶嘅你，心動嘅你，唔好猶豫盡快揾豬仔單啦呢隻盾牌嘅一隻火柴頭推介。好啦，咁啊898蚊，咁我有各有3隻現貨各有3隻現貨，多過3個錶迷咧就要等啦等大概7日到啦咁total咧就各有5隻各有5隻嘅，5隻黑色。5隻藍色，5隻白色，咁有翻吊牌啦，有翻原裝盒啦有翻
我哋嘅收據啦嚇，1年保用嘅，有翻保用證嘅。好啦，咁啊中意嘅你唔好猶豫啦，盡快揾我落單啦！呢隻咁靚嘅 Seiko 5盾牌嚇，舊裝嘅一隻小 GS， 咁希望你中意豬仔呢個推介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同大家講聲晚安。唔知你又會中意邊隻色多啲咧？咁我相信咧就大部分標迷都會揀呢個藍色或者白色咧，係咪咧？其實黑色都好靚，真係好難揀，3隻都好難揀啊！唔知你會點樣揀咧？可以留言區留言話俾我聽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晚安。